價錢平一半，原來都做到一樣效果。哇！我真係差啲喊。哇！啱啱勁想叫佢停啦，雪嘅。開始見到明星超興奮啦，果然係江南最 hit 嘅診所啊！開始啦，做 Olivia 嗰邊呢就乜都冇搞，而做 Firmash 嗰邊就幫我敷咗麻膏，但原來我仲要打止痛針。哇！呢個位痛到撲，黐線，好似入骨咁，好痛。我冇諗過加完，我想叫佢停。呢個時候啲眼淚已經係咁飆出嚟。呢邊咧就打 Olivia，但係佢係完全冇敷麻咯，我係勁驚啦，我唔知會點，希望我唔會喊啦。你話痛唔痛咩？去到呢度已經好舒服，院長仲話好多藝人半年就嚟做一次，輕鬆。搞掂晒，即刻睇下有咩分別先。好，左邊係咩都未做，右邊做完 Olivia X 之後，成塊面剔咗上去，超明顯。睇埋做完 Firmash，咁貴又捱痛，出到嚟都係冇分別。Yeah，終於唔使做牙膏牙，要去做醫美啦。